廣東茶樓嘅招牌金沙紅米腸，幾廿蚊得一細份，教你自己喺屋企整啊！真材實料得嚟，份量十足，做法仲好簡單添。收場起身跟住視頻咁樣整，包你全家食到讚不絕口啊！先嚟調個餡料，我呢度係12粒新鮮嘅蝦仁，一半剁成咗蝦滑，一半切成蝦粒，小半碗生肥七瘦嘅豬肉餡，加返1蚊雞嘅韭黃，少少馬蹄碎，調味就簡單咁俾啲鹽、胡椒、芝麻、香油，撈均勻之後，餡料就準備好噶啦。呢個餡料用佢嚟包雲吞或者整蝦餃都好正噶。紅米腸中間脆口嗰一層就係呢個春卷皮啦，一包大概有20張，配料表好乾淨噶。一次用唔晒嘅話呢，放喺冰箱急凍保存，用之前攞返出嚟解凍就得啦。放入啲餡料唔使太多噶，因為出邊仲要捲紅米腸。收口嘅位置呢，記住搽返啲蝦滑，等佢黐緊黐實。如果未一炸嗰陣時鬆開晒，你就翻車噶啦。油溫唔使燒得太熱，大概5-6成度就可以擺落去炸啦。全程中火都係3-4分鐘到嘅啫，中途記得翻面，炸到佢表面有啲金黃就可以撈翻起身噶啦。呢包係紅米腸專用粉，佢裏邊配好咗粘米粉、燉麵同埋紅曲米嘅比例，一包係1斤裝嘅，可以整好多次啦。左下角嘅小黃車除咗呢包粉之外，仲有春卷皮同埋整腸粉嘅工具，你揀你需要嘅搭配就得啦。調粉漿就好簡單噶，1殼粉就配2殼水，你記住粉同水嘅比例係1:2就得啦。加返幾滴花生油，將佢哋撩勻勻，粉漿就調好噶啦。蒸盤嘅底部掃一層薄油，防止黐底。撩勻勻啲粉漿，再倒落蒸盤度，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大火蒸佢1分鐘度。你見到佢起晒泡咁樣就熟噶啦。稍為攤凍一下再嚟脫模，呢個粉漿蒸出嚟韌性好好噶。淺色嗰一面向上，將頭先炸好嘅春卷餡捲緊捲實，改刀切成自己中意嘅大細。面頭掃一層薄油，揼返啲白芝麻點綴一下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。